我哋繼續講《中阿含經》啦。我哋講完《嚴喻經》、《和破經》、《道經》，講羅雲。呢個羅雲係邊個咧？呢個羅雲係講邊個啊？羅睺羅啊，講羅睺羅。睇下《羅雲經》第4，加埋七法品嚇嗰啲經文，有10首經文，加埋1、2、3、4，即係所以14經啦。咁啊就呢個業相應品咧就屬於第4嘅啫。嗱，咁啊睇下呢度嘅 description 啊，係話呢個羅雲經咧係敘述佛咧取水氣即係水盤，水盤啊嚇射出啲水，而流少水咧以喻導少者，即係倒啲水剩翻少少，將少水盡瀉倒晒。譬如乜嘢？盡氣導者，即係用盤裏頭啲水嚟譬喻啲修道嘅人，究竟收幾多咧？咁樣啦，將水去覆着地上，倒晒啲水，跟住覆蓋。OK， 將佢倒轉冚落地。譬如乜嘢？導覆者，即係呢個人咧唔修行。OK， 水氣由覆朝上，仰放則喻導仰者，以此種種嘅譬喻，教誡羅雲，即係羅睺羅啦。若知以妄言，大家知道羅睺羅咧就調皮，佢仲係後生，咁樣幾多歲啊？佛陀離開咗第一5年先翻迦毗羅衛國啦，佢第一係7歲，所以咧就出家做沙彌 ，all right， 咁啊就沙彌咧，即係你知細蚊仔咧，尤其是男仔有調皮噶嘛，咁啊人哋去到嗰度啊揾佛陀，佢講佛陀唔喺度，去咗邊度？去到某某地方，咁人就搞一舊時，你知冇車㗎，陰公要行路先行到嗰度噶嘛，去到哎呀佛陀冇啊，冇喺度啊，原來俾呃咗，咁啊意思就整蠱人，咁啊人哋學翻俾佛陀聽，咁啊佛陀咧就喺度教訓佢啦。所以話知言妄言不修，即係冇慚愧啦，不後悔不悔啦，不慚不愧，則道性漸少至空啦。即係呢度啊，覆朝上仰嚇，則譬如咩道空者，即係漸少至空啦。嗱，呢個係用器皿嚟譬喻，跟住又用咩啊？王像，第二個譬喻，並以王像入陣鬥呢個譬喻。又以人用鏡觀其面之淨或者不清淨嚟譬喻人應當如是反省，觀過去現在未來3時所作3義之淨之不淨，為自或者為他，以後當行則行，當捨則捨。中部呢個中部係指咩？南傳佛教巴利文啊，個巴利文安巴拉蒂卡拉呼羅瓦達蘇扎，哎呀好難讀啫嚇。即係教誡羅睺羅安波白林經。嗱，好啦，睇經文啦。我聞如是啦，一時佛遊王舍城。王舍城屬於邊個國家㗎？摩羯陀國 Makeda。所以咧，佢話佛遊呢個王舍城就係竹林迦南多園。竹林迦南多園咧，即係 Vaduvana Kalanda Kanivapa， 又作竹林精舍 Kalanda 咧，即係加蘭朵啦，加蘭多啦。就係咩綠鼠，哎呦，為飼養，知唔知咪拜老鼠？印度咪有拜老鼠廟嘅，即係印度好奇怪嗬。為佛陀在俗家時啊所生子啦嚇，羅睺羅咧，增一阿含弟子品第6經，佛譬喻為佛喻為咩？我聲聞中第一比丘，不毀禁戒啊，叫修密第一啊嘛。修密第一唔係修密宗嘅。啲人當咗係修密宗嘅祖輩啊，佢唔係修密宗嘅。佛陀在世邊度有密宗啫？哦，呢人啊噏得就噏你哋。佢所謂密行第一即係咩咧？佛陀教誡咗之後，即係呢度教誡咗之後要慚愧好精進勤力，就證到阿羅漢果。但係佢冇表示出嚟俾人聽，仲係蹦蹦跳跳咁去證得阿羅漢果。咁啊，佛陀咧就公開宣布話羅睺羅證得阿羅漢果，密行第一。密行第一即係你哋唔知嘅，只有我佛知道，明唔明啊？就唔係密宗，啲人將佢當咗咩密宗第一祖啊，噏得就噏。所以咧有陣時好多人將後人咧將佢佛教裏頭都係想自己有個出處噶嘛嚇，我哋嘅去出處邊度就係去啦。實在嘅密行第一即係講不毀禁戒，誦讀不懈，自己知咩啊？修行啊嚇，不懈。咁啊，所謂乜嘢？羅雲比丘時也，亦由咁啊！佛陀由呢個迦南竹多園咧，亦由王舍城溫泉林，係咪有溫泉咧嚇？印度有冇溫泉啊？
呢個溫泉林咧，塔布達拉瑪位於王舍城舊址嘅附近，至今仍要有溫泉。而家仲有喎，你哋有冇去印度啊？昔時此處有溫泉精舍啦嚇，亦由王舍城溫泉林中。於是世尊過夜平淡，即係過咗夜晚第二日啦，着衣持缽入王舍城而行乞食。嗱，到咗佛陀啊，佢都去行乞，你知唔知啊？佢冇話飯來張口，衣來伸手。佛陀係任何一樣嘢自己親力親為，除咗係特別情況之下就叫啲弟子攞缽嘅啫。如果唔係都唔會嘅，即係有特別情況啊，佢就攞缽。但係如果唔係咧，就自己親自攞缽，就唔會隨便使人。係除咗係60歲先至有咩啊侍者。咁啊乞食啦，乞食意境至溫泉林羅雲住處，即係佛陀咧，即係離開佢嘅仔嘅地方都有一定嘅距離，都唔係跟住佢嘅，都唔係跟住佢。所以話咧，着衣入王舍城乞食啦嘛，然後咧到呢個咩啊溫泉林，即係從呢度到嗰度咁樣樣。尊者羅雲咧遙見佛來，即便往迎啊，取佛衣缽為輔助具，汲水洗足。汲水手即係攞水啦，攞個盤攞水咧。因為印度人，因為點解佢哋冇着鞋嘅？冇着鞋咁啊，成日要洗腳啊。好啦，洗足因為污糟啦。佛洗足而坐羅雲座，即係坐完咧。因為你個長者嚟到咧，本嚟假設講你間屋你坐喺中間，平時你坐嘅。如果有長者嚟咧，就要讓位嘅，讓位俾長者坐嘅。咁啊，於是咧就係洗完咗腳啦嘛，要倒噶啦嘛。佛陀攞起上嚟，取水器即係個水盤，射流小水耳，咁啊特登倒咗，剩翻少少水嚇。咁啊問羅雲啦，汝今見我取此水器，射流小水野，咁樣答啦，見也世尊，睇唔睇到啊？我倒剩少少水啊，咁啦。咁啊佛陀再講啦，我説彼道少，亦復如是。我講到啊，就好似嗰啲乜嘢，彼道少，即係冇乜修行，少少修行。即係少少道少，亦復如是，就好似啲盆水少咁啦，好似呢個盆裏頭嘅少少水。為知意妄言，知意妄言，如果知道自己講妄語，又冇慚愧，不羞不悔，無慚無愧。羅雲彼亦無惡不作啦。一個人無慚無愧咧，乜嘢都做得出。你而今先講大話，遲啲你唔知淨係講大話咁嘅意思啦。因為你唔覺得醜怪啊嘛。所以一個人做錯嘢咧，唔覺得醜怪，呢啲人冇得救嘅，你知唔知啊？所以佛陀就仲有《阿含經》啊，《阿含經》成日講啊，一個無慚無愧嘅人咧，我不能度呢啲人，我度唔到，因為點解你都唔覺得自己錯，你點度佢啊？咁你同佢講喂，你咁唔啱，我有咩唔啱啫？咁你點度啊？明唔明啊？所以佛陀度人咧係講你要自己內心發出嚟，佢冇話啊你做錯嘢冇問題，我幫你孭罪咁樣樣。所以呢個係咪？係一個正面啲嘅宗教啊，唔會話你做錯嘢，我幫你赦罪，幫你乜嘢？唔係唔使怕乜嘢，我拍心口，你頂上。呢啲唔係好合邏輯嘅喎，係嘛？係咪你自己做錯嘢，你係咪應該要懺悔啊？乜之類？彼無惡不作，是故羅雲啊，當作是學，不得嬉笑妄言妄語啦，即係嚇。世尊復取此小水器，盡瀉棄已，聞曰羅雲。汝復見我取小水器，盡瀉棄耶？嗱，我倒晒啦，睇唔睇到啊？咁啊答啦，見呀世尊，即係我睇到你倒晒啲水。好啦，咁佛陀跟住講，我説彼道盡棄啊，盡棄即係講連少少道業都冇啦。亦復如是啊，為知意妄言，不羞不悔，無慚無愧。羅雲啊，彼亦無惡不作啊，是故羅雲啊，當作是學，不得嬉笑妄言啊。就講大話，出家人唔係咁好噶嘛，成日呃人係嘛？佢唔係呃錢，係整蠱你啫嘛。啊，我都冇呃你錢，我整蠱下你騰嚟騰去啫嘛，騰喺呢度，騰喺嗰度，咁啊好慘啊！嗰時冇車坐噶嘛。世尊復取此空水器，覆着地面，跟住冚住。聞曰羅雲，你復見我取空水器，覆着地野，話見呀世尊。咁啊佛陀又講啦喎。佛告羅雲啊，我説彼道福啊，道福即是仲要相反添，不但冇咗道業，仲衰咗塵咁嘅意思啦。
亦復如是啦，為知義妄言，不羞不悔，無慚無愧。羅雲彼亦無惡不作啊，是故羅雲當作時學，不得嬉笑妄言啦。世尊復取此覆水器，法令讓義，跟住幫你撲喺度嘛，將佢咧翻轉頭。問曰：羅雲於復見我取覆水器，法令讓嘢，將佢調翻轉頭啦嚇。咁啊佢話見呀世尊。咁啊又講啦，我說彼道曰，亦復如是啦，為知義妄言，不羞不悔，不慚不愧。羅雲亦彼亦無惡不作啊，是故羅雲當作時學，不得嬉笑。即係講覆又唔掂，向我又唔掂，即係空蕩蕩啊，即係冇嘢啊，空蕩蕩啊咁嘅意思。咁啊講完咗呢一個譬如咯，而家就講個大象啦。羅雲又如王咧，有大象，大家知道做皇帝在印度嚟講，個個都有大象，因為我哋打仗。佢幾慘啊！啲象去打仗啊，啲人插佢噶嘛。我覺得佢都好凄涼嘅，做畜生啊！冇事太平啊嘅時候，你就好舒服；一唔太平咧，就去打仗。人咧出現呢個世界有陣時，我都唔知為乜咧。你生出嚟養個仔，個仔生出嚟咁辛苦，跟住你教養佢咁辛苦，跟住攞去打仗，你中意俾老闆捉質啦，或者俾敵人捉質，所以啲人生係悲慘嘅，話俾你聽啦。又如王有大象入陣鬥時啊，用前腳後腳尾巴絡腰骨，即係全身啦咁嘅意思啊！全身個骨脊啦、脅啦、項啦、額啦，即係全頭啦。係耳仔發到你會唔會跌低啊？應該唔會啩。牙啦係個牙好長啦，一切皆用，即係全身用啦。為護於鼻，護個鼻嚇，護個鼻咁樣樣啦。咁樣點咧？象師見義，便作是念啊！此王大象又故惜名啊，即係珍惜自己嘅名嚇。所以者何啊？此王大象入陣鬥時，用前腳後腳尾絡脊脅頸額耳牙，一切皆用。羅雲若王大象入陣鬥時，咁啊用前腿後腿尾巴絡啦，即係膊頭啊膊頭。咁啊脊啦、脅啦、項啦、額啦、耳啦、牙啦、鼻咧，一切盡用啊！象師見義，便作是念啊！此王大象不復惜名，所以者何咧？此王大象入陣鬥時啊，用前後腳等等啦嚇，等等等，一切用盡用盡嚟打，即係唔惜名啦。頭先嗰個係惜名啦，護住個鼻啊嘛，護住個鼻。羅雲若王大象啊入陣，到時用前腳後腳尾巴等等啦嚇，一切用盡咪同我呢個差唔多。羅雲我説此王啊大象入陣鬥時，我説啊即我説即係佛陀説啦，入陣戰爭嘅時候無惡不作。於是羅雲為知義妄言，不羞不愧，不無慚無愧。羅雲我説彼亦無惡不作啊，是故羅雲當作時學，不得嬉笑。即係講你唔係好似嗰個大象咁啊，識得護啊，你無惡不作，好似個象咁樣，明唔明啊？亂咁嚟咁樣樣啊！頭先第一個譬如係指咩？護個鼻啊嘛，但係第二個譬如咩？唔護啦，亂咁嚟啦，咁樣樣啦。於是世尊即説頌曰啦：人犯一法為妄言時，不為後世無惡不作。咁啊呢個咧就解釋呢段啦嚇。佢話任何人如果故意講妄語而不羞恥嘅話，則我説此人必是無惡不作。法句經有講，對於逾越即係違反啊，即係超越咁樣啊！超越一法即係一條解啦。妄語嘅人嚟講，以捨棄嚇，以捨棄咩啊？不關心啊，後世而無惡不作啦。所以話不為後世無惡不作啊，令啖鐵圓啊，其熱如火，不以犯戒，受世信施，受世間人嘅信施。因為你食講大話，點你落後落食講大話整蠱人。咁你又受佢乞食，受人信施，你醜唔醜㗎？你咁樣樣啦。咁呢句咧就解釋以其犯戒無抑制咧，而食於國內行乞所得之飯啊，不如食熾火焰之鐵圓啦，咁樣樣意思啊。若為於苦不愛念者，於忍險處莫作惡業啊。若不善業以作金座，終不得脫，亦無避處啦。嗱，第二個講完啦，唔使講啦嚇。實在係講呢個妄語咧，即係其中之一解，即係講五解之中或者十解，因為三嚟啊嘛，有十解啊嘛。
你是但犯一個呢，就無慚無愧咁嘅意思，就唔係淨係講妄語嘅。我發覺咧妄語咧，我哋啲人係時時都犯。如果假設講啊，我哋係有特別情況之下，你講下妄語咧，都冇辦法，即係冇辦法之下講。但係有陣時咧，就唔好隨便講妄語，隨便講妄語，你總講慣咗之後，你大妄語都咁講嘅咧。你知唔知啊？你慣咗啦嘛，你唔覺得有咩問題啊？咁啊，第三個係講鏡啦。佛說頌義啦，復問羅睺羅，於意云何人用鏡為？咁係大世尊，欲觀其面啊！我哋點解用鏡咧？睇個面有冇污糟嘛？舊時啲人唔知係咪冇乜水要洗面啩？啊！你估好似我哋咁容易咩？開水喉水嚟洗下面咩？如果擔水或者恒河嗰度啲水好污糟，可能以前嗰啲水乾淨啲，而家好污糟咧。所以印度人好古怪，嗰個信念好強。你明知嗰度有啲燒屍，你喺度洗面刷牙咁都得嘅，即係可能係啲冇呢啲衞生意識嘅，得個信神聖水，就話跳落去咧，嚟洗下所有罪咧，洗乾淨咁樣嘅喎。所以佢哋嗰啲苦行僧咧，印度啲苦行僧咧，12年一次咧走晒出嚟，就浸落去恒河嗰度咧，洗晒嗰啲罪過。有陣時我覺得人咧嗰個無明無知咧幾辛苦嘅喎。釋迦牟尼佛對住嗰班人，咁嗰班人跟你修行嗰班人咧，唔係普通人嚟嘅，即係跟佢修行證得初果嗰啲唔係普通人嚟嘅。於是羅雲啦，咁佛就叫一聲啦，若欲將作身業，如果你將佢做身體嘅行為咧，即觀彼身業啊！我將作身業，彼身業為淨啊，為不淨啊，為自為啊，為他咧，即係你如果你要做一啲嘢出嚟，你要觀察下你究竟做緊啲嘢。即係好嘅嘢唔好嘅，淨不淨即係善不善啊嚇，係為自己係為他人咧，等你做啦。羅雲若觀時則知啊！如果呢個觀察嘅時候，你驚照下，或者諗下，我將作身業喎，俾身業淨，或自為或為他，不善與苦過，受於苦報啊！咁樣或為他不善啊，就遇苦果啦，就受於苦報。OK， 羅雲欲當捨彼作身業啊！咁呢啲唔使解噶啦嚇。若觀時則知，觀嘅即係觀察啦。我將作身業，俾身業不淨喎，即係不善啦，或者係自己或者為他，善於樂果，受於樂報。羅雲欲當受彼將作身業啊！羅雲若欲現身作業，即觀此身業。咁點咧？若我現作身業，此身業為淨為不淨，為自為他咧，即係意思講，羅雲唔該你要做任何嘢，你諗一諗觀察下你個行為啊，究竟善不善？即係當我哋要做一樣嘢嘅時候，我哋要諗一諗，究竟對自己好啊，對人好啊，或者雙方雙贏啊，或者淨係自己贏人哋輸啊，咁樣你要諗一諗。羅雲若觀時則知啦，我現身作身業，此身業淨啊，或為此他，或為他，不善與苦果，受於苦果啦。羅雲欲當捨此現身作身業啦。嗱，羅雲呢啲重複噶啦嚇。若觀時則知，我現身作身業，此身業不淨，或自為他為他啦嚇。善與樂果，受於樂報。羅雲欲當受此現身業，因為點解呢啲敘述咧有陣時係重複嘅？當時釋迦牟尼佛冇咁長氣噶嘛，但係你當你寫低嘅時候咧，你就會即係為咗詳細就會咁寫噶啦。你人唔會咁，你講就唔會咁講嘢啦，係嘛？羅雲若欲意作身業，即觀彼身業。如果你做咗之後，你就要觀察啦。呢個係身體。若我意作身體嘅業，彼身體已過去滅盡變異，變異即過去啦嚇。若變異啦，為淨為不淨咧，為自他為他咧。羅雲若觀時則知，我已作，即係我已經作，未作已作咁嘅意思噶啦嚇。我已作身業，彼身業已過去滅盡變異，彼身業淨或自為或為他，不善遇苦果，受於苦報。嗱，羅雲欲當偽善知識，梵行人所，即係唔該你咧親近下啲善知識啦。大家都要知道邊個係嘅師傅啊？邊個係羅睺羅嘅師傅啊？舍利弗係舍利弗。咁咧，佛陀點解要舍利弗做佢師傅咧？因為咧係唔想佢自己親自做佢嘅師傅，免得人哋話佢有咩私心。佛陀好有智慧嘅，好似你哋講咁多嘢偏袒佢個仔，咁啊佢跟舍利弗就唔係同佢一齊啊嘛，變咗因此咧，變咗人哋會講咁多廢話。
所以有陣時人間嘅嘢唔係講話你成咗個大智者，你中意點做點做，唔係嘅，你要顧全大眾呢啲人嘅諗法嘅。所以佛陀係有好多呢啲戒律咧，係顧全大眾嘅諗法，而咩而制戒。嗱，以當為善知識，凡人所彼以作新業，自心發露啊！自心發露即係發露懺悔啦。應悔過說啊，慎莫覆藏，更善持護啊！即係咧佛教裏頭咧，凡係我哋做錯事嘅時候咧，就係要懺悔嘅。發露懺悔喎，發露懺悔，大家要知道當時嚟講咧有聖者在，聖者聽你懺悔咗之後唔會多嘢講。但係如果你同普通凡夫懺悔咧就麻煩。你普通凡夫咧係煩到就重到死，你向懺悔就跟住懺悔好得冇事，轉個頭去，喂，你頭先咁講嘅，因為好難講喎，即係現代啲人發露懺悔，所以有陣時你懺悔唔係啲人唔想懺悔，啲凡夫有習氣噶嘛。我哋佛家有講過，如果嗰個人懺悔咗之後不得説噶嘛，但係通常凡夫就唔係咁樣嘅，轉個頭就話你東話你西，咁你又敢唔敢發露懺悔咧？咁啊，誰又冇錯？你話俾我聽，任何人都有錯，係嘛？但係咧又唔敢發露懺悔。啲末法時代，就因為發露懺悔係好嘅。你發露懺悔之後咧，即係你肯定咗自己真係做錯，同埋肯定咗有人知你做錯嘢，以後咧你唔敢再做。但係如果你唔發露懺悔嘅時候做，都冇人知喎，冇人知，咁咧下次你再做過咯，因為冇人知嘛。羅雲若觀時則知啊！我已作新業，彼新業已過去滅盡變易啊！彼新業不淨或自為或為他善業樂果受於樂報。羅雲越當晝夜歡喜住於正念啊！安於正念正智，口業亦復如是啊！即係落後落犯咗咩口業啊嘛。羅雲因過去行故而生意業。嗱，頭先講新口啊嘛，頭先講新業口業，而家講咗咩意業啦。因過去行故而生意業，即觀彼意業啊。若因過去行故而生意業，彼意業為淨為不淨。咁呢個咧意業咧，講真嘅，自己諗衰嘢唔諗衰嘢，使自己最清楚，冇人清楚過你嘅，係咪？我睇你外表未必我知道，比如你詐諦發惡啊，唔係真係惡啦嘛。嗰個人扮好似好慈悲，唔係真係慈悲啦嘛。所以咧意業咧自己最清楚。你外表啲人可以猜你一定係睇你外表應該係好啩，睇你外表好似唔係咁好喎。我哋肉眼嚟噶嘛，唔知道對方，我哋冇神通。但係咧你自己最清楚自己究竟係善，你嘅意業係善或者不善嘅。咁啊好啦，羅雲咁佛叫一聲啦，若觀時則知啊，因過去行故已經生起意業，彼意業已過去滅盡變易啊，彼意業淨啊，或自為或為他不善已過受於苦報啊。咁啊，羅雲越當捨彼過去意業啊，即係呢啲唔好嘅心啦。羅雲若觀時則知啊，因過去行故行為啦，而生意業已過去滅盡變易，彼意業不淨或自為或為他善於樂果。嗱，善就有樂果啦嘛，受於樂報咁樣啦。呢啲一定嘅，即係佛家又好注重呢個咩善與惡。在印度嚟講，善與惡咧唔係淨係佛教講嘅，婆羅門教都有講嘅。婆羅門教亦都有講到乜嘢輪迴呢樣嘢嘅。所以咧輪迴呢樣嘢最早講咧，實在唔係佛教講嘅，最早講就係婆羅門教，然後咧耆那教，然後咧就係佛教講嘅。所以你講佛陀咧，佢自己唔係變一套嘢出嚟，其實喺承接當時啲人嘅思想。呢個因果輪迴咧，就去之前已經有噶啦。你不過佛陀再出現嘅時候咧，再清晰講下你點樣先會輪迴，你咩原因會輪迴，你個煩惱點樣就比較有清晰啲嘅概念去解釋同埋解脫。所以講去其他耆那教啊，或者啲婆羅門教都有講我哋唔貪嗔痴，我哋第日咧死咗之後，我哋小我冇啦，即係冇咗小我，我哋咩去大梵天王。去大梵天王嗰度，佢一樣講輪迴，不過係輪迴去到大梵天王。咁你永遠都係乜嘢咧？你係婆羅門教就婆羅門教，你係剎帝利就剎帝利，總之就唔會超越噶啦。唔會超越，你係前種就係前種。咁呢種嘅輪迴就佛教你講係唔可以接受嘅。咁耆那教嗰個因果咧係屬於機械嘅，
我唔理你有咩原因，總你殺咗人就係殺咗人，唔理你咁多，你就犯咗殺戒。因為佛家咧講嘅殺戒都有輕重噶嘛，輕戒重戒。所以佛家講嘅一樣，大家都係講業力，但係佛家講動機嘅。你點解要殺人？點解你要呃人？點解你要乜嘢？咁啊睇你個動機係好與唔好咁樣樣。咁你嘅罪就有輕與重嘅分。所以你就比較咧唔係咁機械式啦。總之你殺咗人係死嘅啦，死定嘅啦咁樣樣。咁啊佛教就唔係咁樣樣嘅。所以佢哋有陣時講啲婆羅門教要講，你佛教咪用我哋嗰啲嘢，即係講啊，你都係用我哋嗰啲輪迴啊，嗰啲因果報應啊，係好唔同。如果你睇佛教講嘅因果輪迴啊，非常之清晰，唔係好似佢哋個為咗我係大梵天王先至持戒，大梵天王先唔起煩惱，同解脫冇關係，同即係脫離輪迴。咁啊，大梵天王不過係個天界嚟嘅啫嘛，係個天界你講，但唔係等於講你脫咗個輪迴啫嘛。羅雲，你當受比過去意業。羅雲，因未來行故，嗱頭先講過去啦，而家講未來啦，過去未來都講你嘅意業啦嚇。因未來行故，當生意業，即觀彼意業啦。未來未生起，你當要注意啦。你注到你諗下乜嘢嘢，你個心諗緊乜嘢嘢，明唔明啊？過去咧已經過去就變易啦，而家點樣樣咧？咁樣樣啦。所以未來若未來行故，當生意業啊，彼意業為淨啦，或者不淨，你自己要小心啦，唔好俾佢生係不淨業啦。咁好啦，若觀時則知未來行故即係行為啦，當生意業啦，彼意業淨或自為或為他不善啊，與苦果受於苦報啦。羅雲，與當捨彼彼呢種未來意業，即係講未生惡令其不生咁嘅意思啫。未生善離其生咁嘅意思啫。羅雲，若觀時則知啊，因未來行故當生意業，彼意業不淨或自為或為他，是於樂果受於樂報。羅雲，欲當受彼未來意業啊，即係受持小心守護你個未來意業。你知唔知我哋嘅心係中意諗東諗西，冇人知噶嘛？我都唔知你諗乜嘢，係咪？但係你諗東諗西係你自己先知，好清晰。究竟我而家究竟係散心啊？究竟我係念佛啊？究竟我係思維佛法啊？自己係好清晰嘅。好多人就唔知嘅，就遊咗好遠去，都唔知自己諗緊乜。羅雲，因現在行故，嗱而家過去過去未來，而家講到現在啦嚇。現在行故，現生意業，即觀此意業。我哋講過去、未來、現在，現生意業，即觀此意業，所以好緊要。所以修行咧，你真係要注意下自己嘅心態。你個心態可以令到你乜嘢咧？墮落嘅。即觀此意業，若因現在行故，現生意業，此意業為淨咧，為不淨咧嚇，等等啦嚇。羅雲，若觀時則知啊，因現在行故，現生意業。此意業淨或者不淨咧，不善與苦果會受於苦果嘅。羅雲，欲當捨此現在嘅業，即係唔好嘅嘢要捨啦，梗係。羅雲，若觀察時啊，現在行故，現生係意業係淨不淨咧，為他咧係善咧，就當然樂果啦。所以咧，欲當受此現在意業，即係講善惡你自己要分清楚啦。苦果樂果自己自受嘅咁嘅意思啦。羅雲，若有過去沙門，凡至身口意業，以觀而觀啊，以淨而淨。俾一切即此身口意業，以觀而觀，以淨而淨嘅。羅雲，若有未來沙門，凡至身口意業啊，當觀而觀，當淨而淨啊。俾一切即此乜嘢身口意業，當觀而觀，即係意思觀我哋嘅身口意業，過去、現在、未來咁嘅意思。咁容唔容易啊？你話？有冇好小心諗嘢㗎？或者有得中意諗乜又諗，有得係遊魂啊，簡直有得係 free 啦嗬！自由發揮，唔好咁辛苦，係嘛？即係有陣時你要 monitor 佢都係一個心力嚟嘅，你知唔知？你有咁嘅心理先 monitor 佢嘅，即係 monitor 自己嘅意識嘅。你唔 monitor 嘅係真係遊魂。羅雲，佛陀亦叫一聲啊！若有現在沙門，凡至身口意業啊，而觀啊，過現在未來沙門啊。俾一切即此身口意業啦，現觀而觀啊，現淨就羅雲，欲當如是學嚇，應該咁學法。我亦即此身口意業，現觀而觀啊，現淨就嗱，欲當如是學，即係你羅雲啊，應該學
學乜嘢咧？即係同自己講啊，學乜嘢？我亦即此身口意業，現觀而觀，即係現在觀而觀察，因靜而靜啦。於是世尊復說頌曰啦。就咗佛陀在世嘅時候，會唔會頌曰咧？梗係唔係啦。講完咗教誡你就扯嘅啦。頌曰係啲後人咧，為咗容易背誦記憶，所以就有頌曰。佛陀在世，我同你講完咗嘢就唔會頌曰噶啦嘛，明唔明講乜啊？嗱，身業口業意業羅雲，善不善如應常觀，即係我哋都要啦，唔好話佢啦，係嘛？我哋都要時時去觀察。實在個心係最難搞嘅，話俾你聽啦。個心點難搞咧？我哋受境影響噶嘛。個境啊，你中意嘅，你歡欣喜地啦，貪煩惱。好啦，個境唔好嘅時候，你起瞋煩惱。我哋一係貪又係瞋咧。咁點解會貪瞋咧？因為痴嘅。點解痴咧？唔應該貪而貪，唔應該痴而痴。我哋就唔係咁啊，中意啊貪哇開心，唔中意哇拍台鬧人，乜嘢中18條你起底，有啲人親心好鬼重嘅，你知唔知啊？非常之重，好得人驚嘅，少少都破口大鬧嘅。咁呢啲咧真係咧唔係咁好噶嘛，係嘛？我哋人的時時都煩，你學下佛咧，咁你就少啲煩嘅啫。如果假設你今世唔係學佛嘅，你一樣就好似世間人啫嘛，破口大鬧啊！即係我覺得人咧需要有教育，我覺得係真嘅。我哋世間人咧唔係修行嘅人咧，就話要幼稚園啊、小學啊、中學啊、大學咧係教育，但呢啲教育都唔係好 perfect 啦，即係唔係完整㗎啦。因為即係教你知識上嘅培養啦，一技之能啦，知識嘅能力，等你出嚟第日時候咧揾食啦、容易啦，唔好蒙查查啦咁之類。但係咧做人嘅時候，點解你會做人啊？點解你有啲人係咁啊？有啲人咁啊？有啲人煩惱，有啲人少煩惱，有啲人嘅我執咁重，有啲人咧哎呀好輕鬆做人啦。有啲人少少都煩惱，有啲啊天跌落嚟當被冚啊，有啲咁聰明，有啲咁低 B 咁之類。咁因此咧呢啲書本上唔會教你，佢就話DNA 啫嘛。而家最叻講 DNA， 以前冇 DNA 講乜嘢啊？以前冇講遺傳講乜嘢？你話俾我聽，我天生嘅。又話你天生嘅，或者你父母俾你嘅，咁咪 DNA 係父母俾嘅，係嘛？咁就賴咗呢啲嘢咧，就佛教當然唔會話淨係表面睇呢啲嘅咩 DNA 啊，你哋當然 DNA 係影響你嘅，因為你父母俾你噶嘛。但係 DNA 之前啊，你咪入母胎嘅時候，點解會入母胎咧？咩原因入母胎咧？咩令到你入母胎咧？喺呢啲世間睇唔到嘅嘢。係唔會傾噶嘛，唔會講噶嘛。呢啲係需要啲修行人證到嘅先會話俾你聽。呢個人點解會入胎？入咗胎咩原因入胎？點解會入胎？點解會咁個樣啊？點解會肥啊瘦啊矮啊聰明啊蠢啊咁？點解啊？呢啲係宗教人講，但係宗教有啲係講得好圓滿，但係有啲人講咧一嚿嚿係咪？即係唔係好平等嘅講嘢。你生出嚟婆羅門種冇原因嘅。去創你婆羅門咯，去創你係首陀羅咪首陀羅咯，你冇得揀噶嘛，係咪？咁所以因此咧，佛家咧比較嘅解釋圓滿啲咯，係咪？等你心服口服啊，唔好話大力者創你出嚟，整死你一世首陀，你下一世再都係首陀羅，你咪死啦，係嘛？即係冇得翻身。佛教嘅業力觀啊 ，base on 乜嘢咧？基於係你嘅善業惡業，而導致你咩啊？後世嘅樂報苦報。你嘅樂報苦報係基於你嘅善惡業，咁大家呢啲一定要信。咁而家假設我哋受苦，我哋都要信係業力。我哋可以拜佛求佛消業障啊！我哋去拜佛啊，臨時抱佛腳啦，係嘛啊？我哋好過唔抱啊！臨時抱佛腳好過唔抱，你唔抱仲衰啦，係嘛？你抱喺度即係扯下去咁樣之後，唔該啦，唔該啦咁啊，唔該啦。求下都係佛陀啊，心軟啊，好啊，心軟啊嘛，有時都會係嘛，佢又唔會嫌你煩，都聽唔到你噏東噏西，係嘛？你聽到你係慘咯，你當然係一種感應咁啊，一個感應。所以因此咧，佛陀講嘅呢個苦樂受咧，一定要承認咧，同時呢個起生個善惡業係有關嘅。你唔可以咧賴東賴西，唔可以咧就係講話情緒低落。你接受咗就唔會情緒低落，你唔接受咧就情緒低落。你接受咗我係咁，我真係咁
衰嘅，或者衰格啲嘅，過去生中啊，今世就受啲咁嘅苦啫。咁你係咪會積極啲去乜嘢啊？配多啲福啊，拜多啲懺啊，所以我都勸你哋拜懺。你哋打唔到坐噶啦，話俾你聽啦，去拜多啲懺，去拜多啲打佛七，或者你哋有緣嘅咪去參下禪啊咁之類，盡量去做，係嘛？盡量去做，咁樣你提升你自己你個業消，一日嘅業唔消，一日都係煩惱嘅，你知嘛？所以咧，我哋嘅善惡業咧，唔好就係咁簡單。你今世所受嘅苦，或者你今世所享嘅福，唔一定下一世一定有福。所以你個福咧會消嘅，所以你一定要不斷去培福。你發心去修行，就發心去度眾生，係福氣嚟嘅。度眾生唔一定要出嚟講經，你度眾生同人傾偈啊，幫下人啊，身教啊，或者係講下令對人哋舒服啊等等，呢啲都已經係身口意嘅咩啊修行嚟嘅。所以咧，知義妄言啊，羅睺莫說啊。你知道係妄言咧，就莫說啦。本從他活，何妄言咧？從他活者你乞飯翻嚟食，乞眾生，即係同事主乞啊嘛。你點解妄語咁呃人啊，整蠱人啊？復沙門法，復即係蓋服咗你應該做個沙門個本分啊，空無真實啊，都唔似個沙門，即係呃人做乜咧？咁啊，唯說妄意啊，不糊其口啦。故不妄意正覺之子啊！你唔妄意就係正覺嘅仔啦，即係佛陀個仔咁啦嚇。如果唔係，你唔好叫我啦，係真噶嘛？係咪？哇！佛陀個仔咁嘅樣，又話係嘛？係唔係啊？個仔反而冇咁緊要喎。你係佢個仔，人哋喂，佛陀點教仔㗎？咁人雖然我係出咗家，唔係你個仔，都係覺得係你個仔㗎啦。冇得傾㗎呢啲嘢。世間法始終係世間法，係嘛？佢話是三門法，羅雲當學啊！方方豐樂安忍無報啊！方方即係四方啦、十方啦啊！羅雲自彼啊，莫為害他啦。咁啊，教訓一輪，教訓一輪之後咧，羅雲咧即刻耷晒，即係冇晒嗰啲調皮嘢，咁啊精進啦，開始勤力啦，時時喺度打坐，諗下諗下。嗱，可能咧都係冇人知道嘅，因為就好少調。因為仲係後生啊嘛，就係蹦蹦跳跳蹦，不過就唔會再呃人啊，唔再呃人啦。咁樣咧，冇人知道佢整到阿羅漢果，所以你咪以為阿羅漢果可以睇得出，冇得睇啊！你咪哎呀，嗰日似阿羅漢喎，嗰日先係呃你啊！呢個你蹦蹦跳跳唔呃你，你覺得係咦？呢個都唔似聖，你話俾佢聖人，我唔信。所以佛陀咧就公開話佢係阿羅漢，等你哋唔好輕視佢，因為點解咧？輕視阿羅漢咧係有罪過。所以我成日同佢講啊，修行唔可以睇人哋個外表，另外外表咧實死冇生，好多人俾人呃就係咁啫嘛。所以我哋修行咧有陣時都會做錯嘢，嚴重嘅錯嘢。OK，講到呢度。